明明成個衣櫃都係衫，咁但係當去到小朋友要畢業啊，咁同埋入學呢啲大場合嘅時候呢，我發現我竟然冇一件正式嘅衫係可以見得人咯。咁真係唔通出席每一個呢啲場合都係着住同一套衫咩？搞到自己好似着住嗰套係制服咁樣。こんにちは，夜市媽媽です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個頻道。咁我係香港人啦，咁而家就住喺日本嘅新潟市。咁我同好多媽咪一樣，平時真係冇乜時間可以行街買衫，咁就網購啦。咁但係網購呢，我發現其實好似賭大細咁樣，因為真係你睇個相同埋可能你送到嚟嘅實物啊，同埋個 size 呢，質地呢，真係未必如你預期。咁喺網購方面呢，我都交咗唔少學費㗎啦。咁好多時候網購呢，我就會揀買一啲平嘅衫啦。咁真係諗住佢係照片嘅話呢，咁起碼我自己都唔會損失咁大。咁但係我慢慢發現計下條數，與其買一堆唔符合自己心水又唔出得大場面嘅衫，咁倒不如認真咁樣去投資幾件真係質地好啦，又會着得自己好 fit，而且係自己心水嘅衫。咁我作為一個專業嘅家庭主婦，咁平時點樣睇住個荷包去使錢呢？呢樣係我嘅職責嚟㗎嘛。咁我而家買任何嘢都會考慮一樣嘢，就係要符合我嘅經濟原則。今日呢條影片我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最近入手嘅9件咧 Goria 嘅單品。呢9件單品咧係可以成年都穿搭到㗎。咁啊，無論係而家季節交替之間啦，又或者係去到夏天啦，咁樣我就揀咗一啲係棉啊麻質嘅嘢啦，咁啊好通爽啦。咁啊去到秋天，去到冬天，咁佢作為一個洋葱式嘅內搭，又或者係配搭大褸咧，其實一樣都好靚。真係可以做到一件衫咧，由年頭咧就着到年尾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。咁首先着俾大家睇嘅第一套咧，就係呢一套嘅啡色嘅麻質套裝。咁呢件衫超級抵，因為咧買一件咧就等於又多咗3個造型啦。上身呢個領口位都開得幾闊。咁但係我好中意嘅位咧，就係因為我自己本身條頸咧就屬於比較短啲嘅。因為如果條領太埋嘅話咧，咁變咗呢度咧視覺方面咧，就條頸顯得好短啊！我就中意啲衫咧可以露到鎖骨啦，可以睇到多啲範圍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唔 focus 喺我頸短呢件事上面啦。咁衫嘅後邊咧就有個扣嘅，有條帶，咁咧就可以調校咧收腰啲，又或者係寬鬆啲咯。咁啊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要着得 formal 啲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收身啲嘅。咁但係當好 casual 着嘅時候咧，咁就又可以調校翻鬆身啲咯。下身呢條褲咧就係一條闊腳褲啦，超級舒服啦。而今年咧啡色同埋麻質嘅嘢都真係好興啊！咁當我入手咗呢套衫嘅時候咧，我 Uniqlo 今年都有推出類似嘅衫，我就覺得哇唔係啩，即刻覺得自己抌心啦，覺得自己買貴咗啦。咁但係當我去 Uniqlo 比較過嘅時候咧，我就即刻將個心咧擺翻喺原位啦，因為我發現 Goria 嘅麻質質地咧同埋 Uniqlo 嗰個咧就唔係同一個 level 咯。Goria 嘅麻質咧係更加挺身啦，咁啊嗰個骨感咧係更加明顯嘅。着上身有嗰種撇撇地，咁但係咧又好型嘅嗰種感覺。今日配搭嘅飾物咧就係呢一條咧就係 GU 嘅頸鏈，咁呢一對咧就係 Nico and 嘅金屬耳環，呢隻就係 Swarovski 嘅戒指。咁啊，另外3隻咧咁全部都係 GU 嘅戒指嚟嘅。手鐲咧就係 NSB， 咁咧再配埋呢個 LV 手袋。咁我今日呢個造型咧就好適合同呢一啲媽咪嘅朋友啦去 high tea 嘅時候着啦。同大家講漏咗，今日嘅高踭鞋咧係 GU。雖然我好中意呢一套衫，咁但係喺日本而家呢個天氣咧，的確係未適合就咁樣着出去嘅。今日嘅天氣最高溫度咧就係17度，咁所以咧要襯翻件外套咧係好有必要嘅。因為我都入手咗呢一件咧麻質嘅西裝外套。咁呢一件衫咧都係100% 嘅亞麻質地，咁就好通爽啦，唔會焗。咁同埋咧，佢嘅設計咧係一個 X-line 嘅設計嚟嘅，咁所以就唔係直筒型啦。咁我唔驚着到好似個大媽咁樣。我而家透過嘅鏡頭咁樣睇咧，我覺得自己着得好好睇。咁呢啲衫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無論你係翻工啦，又或者係你係去旅行啦，又或者係你平時着咧，我覺得完全都可以 handle 到啊。着住呢一套去見客咧，都完全唔失禮啊！咁但係當你自己係平時放假着嘅時候咧，都可以1秒變 casual， 只係需要換翻對波鞋，同埋拎翻一個 casual 袋，仲有換翻一條牛仔褲，咁就搞掂噶咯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啊，當 casual 着嘅時候咧，平日着嘅時候咧，我就中意着鬆身啲嘅，咁啊將後邊個扣咧就校翻鬆少少先。係咯，哇，鬆身款超級舒服，仲可以好型又好 casual。咁第二件想同大家分享我嘅戰利品咧，就係呢一件 V 領泡泡袖 blouse。
呢一件衫咧，首先咧就係呢一個抗皺質地啊，咁所以就係符合我呢一個懶人啦。咁啊最好洗完就咁樣可以着到啦，咁啊唔使燙衫啦。咁我入手嘅時候咧有少少 hesitate， 因為我會覺得會唔會太普通啊？但係以往咧我買衫咧就係太標奇立異啦，太中意買一啲好偏嘅嘢啦。咁所以咧喺好多時候要出去一啲可能正式少少嘅場合嘅時候，就發現太古靈精怪啊，咁就好唔符合嗰個場合。但係當呢一件我收到之後咧，哇！意外驚喜，超級 like。因為首先佢個領口開得好好啦，頭先同大家分享我條頸短啊嘛，咁佢襯翻一啲 V 領嘅嘢咧，其實視覺方面咧可以將我條頸拉翻長，再加上就係佢個袖咧係一個泡泡袖啊，哇！無論你係蝴蝶燒定係拜拜肉咧，佢都可以幫你遮晒。咁呢一件衫咧，佢係襯埋呢一條咧真絲嘅絲帶嘅。咁咧佢可以咧個用途咧就係可以啦，愛嚟做一個好似領巾咁樣啦，係啦，可以咁樣襯啦。咁同埋咧又可以愛嚟做一個綁頭嘅頭帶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咧，當去呢一個 picnic 嘅時候啊，去郊外咧，其實都幾適合嘅。咁但係我自己最中意嘅配搭咧，就係我會將佢擺喺我個綁喺我個袋嘅手環嗰度，咁啊愛嚟做一個 accessories。就係咁啦，我覺得效果都唔錯㗎。個領口咧，佢仲有一個拍鈕位嘅。咁你如果想入邊再襯一件背心仔，咁你都可以將呢個拍鈕打開咯。咁又或者可能有時你唔需要嘅話，咁你就拍埋佢。咁亦都係 very good 端莊啊，簡直拍埋之後。咁下身咧，我而家就襯咗呢一條咧係 G 腰嘅褲啦，又唔係西褲嘅，咁但係個質地又係好舒服，我好中意咯。戒指同埋手鐲咧，咁我就唔變啦。但係耳環咧，我覺得可以換一對嘅，要襯翻我呢個端莊嘅造型啊嘛，係咪？我襯翻呢一對咧，好似鈕咁樣嘅耳環，哇 really 好睇啊！我即刻一秒愛上咗自己，真係超級感覺良好啊！係咪呢個師奶？係啦，咁今日咧呢個造型咧就係咁樣啦。咁但係因為而家咁嘅天氣咧，就咁樣着出去嘅話咧，除非係想着感冒嘅啫。咁所以咧一定要襯翻一件咧就係外套仔。咁呢一件外套咧超級正啊，好中意，因為超級舒服啦。咁佢本身咧就係一個100% 羊毛質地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呢一件咧個 details 咧，我一陣再同大家介紹。我而家俾全相大家睇下先。咁呢對鞋咧，其實我好多年前買㗎啦，都係 G 腰嘅一個尖頭鞋啦。咁再襯埋呢一個 Coach 手袋。噔噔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嘅斯文 look 啦。喂，好。咁樣襯嘅時候咧，當我唔出聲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咪真係好端莊，同埋會覺得好斯文咧？咁第一出聲咧就即刻令人 O 嘴啦。咁呢件外套咧，咁啊又可以綁埋着。咁而家咧好興嘅喺日本。真真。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嘅 casual 嘅着法啦。咁因為畢竟我大部分嘅時間都係需要一個 casual 嘅狀態噶嘛。呢件 blouse 其實個中等長度嘅。咁啊，當我 casual 着嘅時候咧，咁我就中意將佢前面咧就攝入去啦。咁喺正面睇就會立體好多咯。其實呢一件衫嘅 casual 着法咧真係超級簡單，因為只係需要換翻一條窄身 skinny 嘅牛仔褲咧就搞掂㗎啦已經。呢一件泡泡袖嘅衫咧，其實咁佢個質地咧係比較挺身啲嘅，咁所以咧下身咧襯翻一條窄腳嘅牛仔褲咧，咁啊幫自己收翻個身咧，睇落去咧個造型咧就唔會係上又肥下又肥啊嘛，咁就睇落去係尖㗎啦，即係證明我都有一對修長嘅腳，即係雖然我冇啊嚇，係啦，咁啊觀眾朋友你有嘅話，你就可以考慮下呢個造型，係啦，今日就係我呢一個 casual 嘅造型啦，都係攞翻呢個 Coach 嘅袋，得咁樣同小朋友去呢一個公園，係啦。去超市買嘢其實都 very OK， 跟住落嚟我呢一條裙咧又係超級 very 有氣勢，好好襯啊，好好睇啊真係，因為咧今年其實藍色都係一個 key color 會流行嘅顏色嚟嘅，咁啊大家見各大品牌一定有出藍色，大家就知道㗎啦。咁而且呢一個藍色咧原來咧都好顯白㗎喎，即係着起嚟咧其實都覺得睇落去個人都會白咗幾度。咁呢一件咧呢一條裙咧咁好長㗎，佢去到我個腳眼嗰個位㗎，無論你係身懷呢一個豪華臀又好啦，呢個脹腿又好啦，夾組腳都好啦，佢一條裙咧就可以幫你完全遮晒㗎啦，完全 cover 晒，因為個下擺咧係 A 字 A line 咁樣咯，好正，好中意啊！咁同埋咧佢後邊咧，佢背脊呢一度咧係一個好似風琴嘅造型啦，係有橡筋有彈力嘅，咁着咗起嚟咧，佢可以幫我收腰，
咁啊收翻條腰出嚟，視覺方面咧，咁啊上面咁樣一路咁樣 A 落去啦。咁但係咧又唔會箍住我噶喎，即係總言之一個舒服嘅狀態啦。同埋佢有2個袋，佢好大嘅袋。咁咧我就好怕啲裙咧就冇袋，因為咧又要扮斯文啦，咁啊攞住啲嘢嘅時候咧又要攞住電話咧。咁啊，有時唔知點擺邊啊嘛，係咪一路攞住？咁但係當佢有袋嘅時候，咁啊電話一用完之後，影完相之後，即刻將佢袋翻，哇！完全唔影響成個造型啊，仲可以即刻幫我收埋我嘅電話，超級中意。其實夏天本身我自己都中意着裙嘅，因為一條裙笠落去之後咧，咁你就唔使考慮上身，又唔使考慮下身啊嘛，你只係需要着翻對鞋 and then 攞個袋，你就可以行啦已經，係咪超級方便啊？咁今日咧呢個斯文嘅造型嘅着法咧〜係啦，我就襯翻一對呢一個尖頭鞋啦，咁去做翻一個撞色啊。咁 and then 咧，咁當去到室外好凍嘅時候啦，咁就着翻一件呢一個外套仔，咁就搭住着又得，咁咧笠落去一樣得。個手袋係我奶奶去Outlet嘅時候買嚟送俾我嘅，其實我都唔知佢係咩牌子嚟嘅，但係攞嚟襯翻今日嘅顏色嘅，今日嘅造型我覺得 OK 咯。我撥下頭髮，大家有冇覺得我即刻斯文咗啊？大家成個氣勢出晒嚟嘅，簡直！觀眾朋友有冇覺得呢一套衫即刻幫我咧好媽咪嘅形象咧加分咗啊？因為條裙咧係去到腳眼位啊，咁所以湊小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即使佢扭抱啊，又或者係做一啲你陪佢玩嘅時候咧，係一定唔會走光。咁唔襯頭先嗰件冷衫外套咧，襯翻呢一件麻質西裝外套咧，我覺得一樣可以得啊！哇，即刻翻工啊！我覺得可以，我可以即刻翻工啦，老細有冇人請我？我覺得我即刻可以而家即刻手刀衝去翻工都得啦！成個造型仲唔翻工係咪？唔翻工我覺得好嘥呢個造型啊！你睇下，攞翻個手袋先，係啦，社長我可以嚟㗎啦，快啲，係啦。咁呢條裙咧，當你 casual 着法咧，超級簡單。咁我個着法咧就係襯翻一對 Converse 嘅鞋啦 ，and then 攞翻一個大布袋。雖然都係同樣一對紅色嘅鞋，咁但係成個感覺咧即刻 casual 咗啦，我自己覺得，即刻成個感覺覺得自己舒服咗好多啊！咁每年嘅3月咧，日本就係呢一個畢業嘅季節啦。咁4月咧就係呢個開學嘅季節。咁我今年咧就要出合3個重要嘅場合啦。咁首先就係阿哥哥嘅幼稚園畢業禮啦。咁 ending 咧就係細佬嘅幼稚園開學禮。咁 ending 咧就係哥哥小學嘅入學式，即係去呢3個場合啦。咁啊真係都需要有一套咧見得下人啦，可以鎮得下場合啦。唔好話贏其他人啦，即係起碼唔失禮我個仔，唔失禮大家，唔失禮自己嘅一套穿搭。我着住嘅呢一件咧，其實都係 Gloria 我今次入手嘅單品嘅其中一件。呢件衫個質地有少少透啦，咁所以入邊襯翻一件打底衫咧，咁樣着已經 really 好睇啊！覺得哇，佢個質地咧係唔容易巢嘅。咁今次揀嘅衫嘅質地咧，全部都唔係容易巢。即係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好追求要好平整啊，唔可以接受有一條痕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燙啦。咁呢件衫咧斯文得嚟咧，佢又有細節。咁佢袖口呢個位都有花邊嘅，係啦，佢啲 details 位做得 very 好啊。咁啲紐咧又全部都係一啲包布嘅紐啦，好細細粒。咁因為佢唔容易巢啊嘛，咁所以當你趕時間又或者你翻工冇乜時間燙衫嘅時候咧，我會覺得呢啲質地真係為呢啲時候而設啊。咁佢領口呢一條帶咧，我就自己冇太講究嘅，咁我就咁樣求其綁咧，我都覺得已經好好睇啦。咁下身咧就係一條 GU 嘅闊嘅褲，GU 嘅 cutting 又係好好，我都好中意 GU 嘅褲。咁呢一件咧，其實可以講係我人生一大突破啊！咁講真，小坑風呢啲設計其實好多年嘅款嚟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係人生第一件擁有嘅小坑風外套咯，因為我以往成日覺得咧，哇好難襯啊，因為我個樣本身又生得成熟啦，咁又唔係真係偏溫柔嗰種啦。因為呢類型嘅小坑風外套咧，俾我嘅感覺就係適合嗰啲好即係好溫柔啦，個樣又生得好卡哇伊啊，好 ladies 啊，嗰啲女士着噶嘛。我呢啲女漢子我就覺得唔係太適合咯。咁但係當我收到呢一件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哇，我真係啦浪費咗人生好多時間啊！咁如果我可以早啲遇到呢一件衫咧，我真係覺得我人生嘅高光應該可以早幾年嚟到啦。咁呢一件衫咧好正啊，真係都係跟佢 recommend 嗰個size 去揀嘅咋。哇！呢一件咧超啱啊，完全簡直個膊位。咁咧跟住咧佢 details 位咧好好啊，即係唔會。因為有啲小坑風嘅外套咧，
着起嚟真係有少少 cheap 嘅感覺㗎嘛。即係以往我唔中意，亦都係因為嗰種 cheap 嘅感覺啦嚇，好容易。咁但係呢一件咧，我就覺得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覺得有少少貴氣嘅感覺。咁首先你睇下佢個袖口啦，哇，幾有誠意啊，係咪先？崩晒邊咁樣啊 ，and then 呢個紐，哇，好靚啊個紐。收到呢一套衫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覺得，哇，我終於有一套咧可以出得場合嘅衫啦咁樣。咁當出席呢啲重要場合嘅時候咧，咁就即係需要翻一啲行頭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咧就襯翻呢一條珍珠頸鏈，我就襯翻呢一對細細粒嘅夾耳環，即刻覺得自己名媛 feel 出晒嚟啊！我啲氣質即刻覺得端莊啊，簡直大氣啊！其實全部都係因為衫啦，and 頸鏈咧，and 耳環啦，其實應該同我本身冇乜關係。我相信每一個人着咧都係有呢啲效果嘅。咁我戒指咧就係戴咗呢一隻 Tiffany 嘅戒指啦，咁同埋呢一隻咧就係結婚戒指，係啦，就是這樣子啦，搞掂啦。咁呢一套咧就係我出席阿肉肉哥哥小學嘅入學禮嘅穿搭。呢啲衫咧襯翻一條牛仔褲啦，或者襯翻一條闊腳褲嘅咧，其實都已經可以做到好 casual 嘅效果噶啦，唔需要一定真係要斯文款嗰陣時先着咯。我覺得俾咗錢買嗰件衫咧，真係要盡量去試多啲唔同嘅造型，盡量將佢用到盡啊，咁先至符合我哋嘅經濟原則 ，and then 達到呢一件衫嘅使命啊嘛。咁今日呢一條牛仔褲咧就係我同大家分享嘅最後一件單品啦。呢條牛仔褲咧超級正，因為佢會有2個紐嘅。咁咧，當你扣最出邊嘅時候咧，咁你咪可以當係一個裝飾啦，係一個 design 咯。咁如果你出街食飯，哇，食飽好飽啊咁樣，係嘛？你咁樣，人哋唔會覺得，人哋唔會知你原來扣出咗最後一粒紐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你自己就唔使箍住咯，食飽啲都冇問題啦。咁而當你唔需要嘅時候，你又扣翻入邊嗰粒，一樣冇問題。呢條褲嘅 cutting 咧，我覺得好靚，因為佢呢度咁樣雪咁樣落去咧，即係覺得成個下半身咧。哇，好長！因為我自己嘅盆骨位本身係好橫嘅，咁但係我覺得着呢條褲咧，會幫我收得好好。咁真係唔係好多呢啲，即係唔係好多牛仔褲都有呢啲效果噶嘛。咁仲有呢一件咧，先嘅造型入邊咧，有出現過呢一件嘅冷衫外套仔啦。咁呢一件咧又係超級正，雖然咧佢看起嚟咧，講真，我覺得初收到嘅時候，我有少少覺得，哇，好平平無奇啊。咁但係，哇！原來啲質地摸下，哇，好舒服啊！真係呢件衫嘅質地咧，就係 Tencel 同埋羊毛嘅混紡啦，都好貼身同埋係唔會拮肉咯，好舒服。呢啲紐咧係金屬嘅紐，有啲冷衫嘅腳咧，你會見到佢咧起晒波浪咁樣嘅，好似蛇仔咁樣。一件靚嘅衫咧，你會見到佢係好 firm、好平靜。呢度咧我就會打開一個紐啦，咁咧就呢個着法咧就可以睇到條腰咧，令到條腰睇起嚟咧，哇，有啲啲細少少咁解。佢本身呢件衫咧，佢係襯埋呢一條帶嘅。而家加咗呢一個蝴蝶結之後，我覺得成件衫 upgrade 咗，我即刻覺得。當你一件衫咧係容易襯，而且又襯得好睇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唔需要搞咁太多嘢，只係需要襯翻一對鞋啦 ，and then 攞翻個手袋啦，真係覺得即刻去同無論你係 high tea 啦，去翻工咧都真係好適合喎。甚至乎咧去呢個家長會都好適合喎，真係覺得哇！應該如果去家長會，我覺得我會係全場最有氣質嗰個媽咪。咁跟住落嚟呢一件咧，頭先有 show 俾大家睇過，呢一件咧就係100% 羊毛嘅薄款外套仔啦。其實我自己啲皮膚咧會屬於比較敏感啲，咁啊就咁樣着羊毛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時候會吉啊，好吉啊，頂唔順㗎會。咁但係呢一件咧，好舒服，個羊毛好軟啊！邊咧個紐咧係一個包布紐嚟嘅，睇落去咧即刻高貴啊，簡直！呢一件衫咧，我覺得有少少英倫風啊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喺日本咧好興一個着法咧，就係外套再加呢一個外套啊嘛，搭穿啊叫做。咁我而家就着俾大家睇下。咦？我覺得就咁樣着都好好睇喎。襯咩袋好咧？LV 袋都 OK 喎。係啦，咁襯翻一個斯文啲嘅袋又可以啦，即刻可以去翻工啦又。咁咧，因為成身咧就比較單調少少啦。咁呢個紅色咧就襯翻呢個尖頭鞋咧，紅色咧咁就可以做翻一個 match 啦。一個點絕色咧 ，very good 啊已經，哇中意 ，I like it。同埋呢一件 linen 嘅外套咧，我都覺得 OK 喎，覺得好睇喎真係，覺得自己 smart 度即刻增加咗。
我今次入手嘅衫，我真係覺得好滿意。我從來未試過買啲衫咧係可以俾我成年咁樣去穿着嘅。我今次嘅購物咧最滿意嘅地方咧，就首先就係根據 Goria 佢個 recommend 嘅 size 去揀衫咧，基本上全部個衫嘅 size 係 OK， 係 just fit 啊，好啱身，好中意。然之後咧就係佢真係冇欺騙我啦，咁同埋佢唔單止冇欺騙我啦，我感覺佢嘅實物咧比佢張相更加靚啊！咁同埋佢嘅用料啊、質地啊，真係會覺得係物超所值。咁 Goria 呢個品牌嘅定價咧係屬於呢一個輕車嗰個 Revel 嚟嘅。當我成年都可以着，咁同埋就係你唔係淨係着一兩次噶嘛。基本上咧呢啲咁大路襟輕嘅款咧，真係可以講咧，你真係着幾年你都唔會 out 啊。咁當你成條數拉勻嚟計咧，其實你真係會覺得一啲都唔貴。咁今次咧我就同 Goria 爭取咗3個獨家優惠俾大家。咁如果你係想買一件試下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優惠。咁如果你想好似我頭先咁樣咧，可以襯到1、2套 look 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優惠。第2件咧用YOSSY15呢個優惠碼咧，咁你就成單咧有85折。咁如果你都想一次購物就搞掂你全年，無論你係想端莊啦、大氣啦、斯文啊、見得人嘅場合啦，又或者係平時 casual 着啊，去飲下茶啊、落下街啊，都着到嘅話咧，咁我自己就會最推介，亦都係最抵嘅、最符合經濟原則。咁就係當你買夠5件，你用翻呢一個優惠碼。呢一個咧係6、7折，咁計翻成條數真係抵好多，慳翻好多。咁大家落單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跟翻佢 recommend 嗰個 size 咧去揀就得㗎啦。因為我已經親身示範咗俾大家睇咧，真係當你收到，你一攞上手咧就可以着到㗎啦，完全唔需要修改。衫褲嘅 link 啦，咁同埋優惠碼咧，咁我就會擺晒喺我嘅描述欄入邊。最後咧，我都好想喺留言區可以睇下大家嘅意見。喺嚟緊嘅日子入邊，你有冇一啲重要嘅場合係需要出席嘅咧？喺我頭先嘅穿搭入邊咧，有冇邊一套你覺得最正啊？你最中意嘅咧？咁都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啊！咁等我開心一下。今日呢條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一類型嘅影片，又或者覺得我分享都唔錯嘅話咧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，咁啊俾個 like 我。咁亦都將呢條影片咧可以分享俾你中意打扮嘅朋友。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，咁我嘅 channel 咧係 YOSSY 媽媽日記。咁我今年頻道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可以完成呢一個3萬訂閱，係啦。雖然呢個目標真係有啲大啊，咁但係我都會努力，就希望可以喺今年達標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你嘅一票咧係好重要。咁啊，希望你都可以成為陪住我成長嘅一個。咁多謝你今日嘅支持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